Iona University。你有冇讀書嘅？係，我哋而家去緊就係我間房啦。運動喺呢邊係佢哋好可以令所有成個 package 嘅會令到啲人重視呢樣。早晨，大家好。咁咧，而家嘅時間咧就係8:55。今日咧就有啲特別嘅話咧，就係約咗陳欽文 Yanni Chan， 佢係第一個香港嘅女子籃球員係可以打到美國嘅 NCAA D1 嘅水平咯。仲有3分鐘，唔好遲到，咁我哋就過去啦。其實老實講咧，而家嘅狀態唔係咁好。因為我尋日搭咗6個半嘅巴士由 Amherst 即係 Massachusetts 落去 New York 啦，跟住之後咧喺 New York 再搭多半個鐘嘅 train 上嚟。其實主要尋日係咁 travel 咯，所以而家嘅狀態係有啲迷迷地。希望陣間都可以有精神啊，即係戴翻個頭盔先。係到啊 Iona University， 咁我哋陣間咧就喺對面食早餐。Hello， 係嚟到食早餐。美國嘅超級大份早餐。係介紹下身邊呢一位先，就係香港女籃最強嘅球員。你介紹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 Yanni。咁我哋而家喺美國Iona University， 即係喺 New York 嗰邊。咁我就今年喺呢邊好彩咁教練俾咗機會我啦，俾咗一個 Division 1嘅 full scholarship 我，咁就做咗第一個香港女仔喺美國呢邊攞到籃球嘅 D1 full scholarship 嘅。超勁，因為 NCAA 應該係僅次於 NBA， 算唔算？NCAA 係大學嘅，即係個 kind of 你當香港就好似大專咁樣，咁但係 NCAA 我諗喺全球嚟講籃球嘅時候，即係大學嘅水平都算係最強，因為美國即係大家諗嚟打籃球都係諗美國，所以個競爭真係好大。因為我哋之前睇到係好似即係全美國好多人打籃球啦，咁由中學去 high school 去到入到 NCAA 任何 division 好似係得4%，咁然後 D1 應該係1.幾個%嘅女仔可以打到，咁所以都係好彩。仲要你係攞 full scholarship， 即係同佢打過波嘅人應該都知佢有幾厲害啦。即係我唔係籃球嘅專業，但係聽落去就已經覺得呢個係天花板嘅級別。我覺得係即係我頭嗰3年喺 Boston Emmanuel College 嗰度讀，咁就打 Division 3嘅。因為一開始嗰陣時 Covid 啦，即係完全係唔可以飛過嚟俾啲教練去到睇，咁當時又冇乜香港女仔嚟過，咁佢哋就咁睇啲 video， 即係唔會，即係你 highlight 個個都可以整咗好多 highlight 出嚟，所以佢哋唔會話特登話我會睇，即係我哋唔同可能西班牙佢哋已經有好多女仔嚟過，咁佢哋個 kind of 個 system 係啲美國人會相信啲，咁所以一開始都幾難，我哋係即係同阿表練咗2年幾，之後去 send 咗200幾個 email 去唔同嘅 division 嘅教練，跟住最後有一個教練就係 Emmanuel 嘅 Coach Andy， 咁佢就俾咗個機會我，咁跟住然後因為我 summer 嘅時候係會喺呢邊打波嘅，咁 summer 就會同好多 D1 啊 Pro 嘅人打，咁佢哋就話你應該要去打 D1 嗰度，咁跟住然後我一開始第2年就因為我喺球隊入邊就係唯一一個 starter 時候，就即係 first round 正選嘅，咁之後我就覺得係我隊波，我想試下 kind of 自己呢一隊波嘅感覺。咁然後我哋嗰1年就唔好彩喺個 conference 嘅 final 度輸咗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好似 job unfinished， 咁所以我就唔想走，咁係啦，跟住但係我上年就傷咗啦，整斷隻腳之後就，當我真係有時間坐低諗下我將來想做嘢，咁我想打職業，咁我就覺得好似都想個kind of 個 exposure 同埋個即係想 kind of 個 level 再提升啲嘅時候，咁我就覺得要揾啲強啲嘅 opponent 去打，咁所以就開始揾方法去到睇下有冇機會打到 D1，咁最後有2間學校俾我 offer，咁就 Iona 同 Marist 咁樣。我哋而家去緊就係我間房啦，咁呢度就係 senior 同埋籃球隊
嘅咁我哋就係 apartment style 4個人一個 apartment， 跟住每人自己一間房，有個細廚房，同埋有個細嘅 living room 咁我哋可以帶大家睇下。就係我間房啦，唔係真係最整齊咯，係我哋嘅整完之後好多嘢，因為本身張床 suppose 我擺嗰啲卡都櫃喺下邊嘅，咁但係因為上真係好難整佢哋嘅，就好難上床，所以就要降低啲床咁樣。但係 so far 即係我哋都幾 spoil，因為即係好多學校啲 dorm 都係2個啦，3個一齊住，所以就自己一個間房咁就有啲 private space， 就係同時我哋有 living room 嘅佢2個廁所咧，成個。讀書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環。我見好多人都係問你打籃球點樣？係。你有冇讀書嘅？ Student athlete 係啊，咁呢一棟咧就叫做 Lepanta School of Business 啦，咁就係因為我係 business administration 嘅 major，所以我所有嘅堂都係喺呢棟 building 度上咁樣。係啊，都真係幾靚。佢啱啱先翻新，好似幾年前先至翻新嗰棟 building。我一入到嚟就覺得，哇！即係成間學校都好啦，同我讀嗰間完全唔同咯。我哋嗰間係 state 嘅 school，唔係 private。跟住呢度係靚好多啊。係 private 嘅應該真係。冇錯，我哋而家帶大家睇下周圍。一齊睇下班房係點嘅樣嘅。因為我哋間學校都相對細，咁啲 class size 係20零個人咁，係。咁但係我都中意呢個 style，因為就會睇下同個 professor 睇下有個 close relationship，跟住去 office hour 成咁。要向高難度挑戰，唔係我 request 㗎。貴人出門，我哋有雪落啊！我想講今年我哋喺呢度未落過雪咯。你知 Massachusetts 啲雪大係喺 Massachusetts 已經落過1-2次咁樣，呢個係第一次落。係啊，第一次。但係 so far 我覺得即係譬如 game day 咁樣，即係成件事係會好，即係大家好重視呢樣嘢，而你會覺得係哇，原來一個 game day 係可以咁好玩咁。係啊，所以你會係啊。呢個都係我嚟到美國之後覺得幾特別嘅 culture，因為我哋打羽毛球啊，就算喺香港可能好 popular 咁樣，你唔會有嗰啲文化喺度咯，即係你 game day 你唔會成班人特登為咗呢個時間而留低喺度為你打氣，同埋有搞到古靈精怪嘅打氣方式。咁我覺得呢個 culture 都幾好，因為我自己去咗。我 UMass exchange，佢哋都有籃球比賽或者 hockey，你有去睇？我有去睇，佢哋好氣氛好好，但係好似呢樣嘢係香港未必做得到。係啊，因為我覺得運動喺呢邊係佢哋好可以令所有成個 package 嘅會令到啲人重視呢樣嘢，即係我諗運動 business， 即係譬如好似你同好多人傾偈，大家會話可能 Sunday football 之後即係又會。好多唔同嘅 show 係會令到啲，即係當然呢有好多職業嘅聯賽，即係大家會可能直情我聽過有時有啲人係話我哋最中意球隊輸咗，我哋又唔想翻工嘅，即係你會覺得嚇點解？但係運動就係、即係佢哋好中意，即係個文化係會好 support 我哋。咁我哋咧會有 scouting report， 咁通常係一張紙啦，但係我哋都有個 app。因為而家你都不幸地受咗傷，你覺得喺呢個過程入面有冇啲咩心態上面